咁你嗰個英軍嗰頭先講啊，喺圍堵出一個基地，直情用嗰啲過山炮啊，嘣咁打，輸嗰啲鋼地嗰啲防板啊，一嗰啲大炮咧直接向九龍香港嗰度咧發炮啊，嗰啲威力非常之緊要嘅啦。以前我哋嗰啲舊嘅鄉村屋咧，有嗰啲防門嘅防板啊，一嗰啲大炮一響咧，啲防板震得嗒就咁實得啊。然後咧佢打足成十幾日啊，一直咧九龍倉着火，九龍倉全部着火啊。咁你香港咧一初到嘅時候咧，初初就話咧英軍佢飛機咧演習啊，個後來咧因為啲日本嘅飛機一種品型三隻三隻咁嚟軍炸香港咧行一日嘅時間咧，哦成個香港淪陷就得啦。成個啲人咧走曬就得啦。所以咧喺幾千之內咧，香港都非常之亂